Hello 各位，我係曹發華。咁有大概2年時間冇再錄片擺喺 YouTube 啦。咁因為善信啦，同埋好多嘅徒弟都希望我再錄翻 YouTube 啲片，講我哋嘅日程啦，同埋出去做嘢嘅時候遇到嘅事情同埋個案嘅。咁希望以後每一個月咧都可以順利有到時間，咁出到片，咁同大家分享我個案。咁呢集咧就會講2025年，咁我同埋15個徒弟一齊過咗去布吉九皇耶誕參加佢哋嘅賀誕嘅盛會。咁有片啦，同埋有啲片段嘅，同埋有徒弟睇過嘅感受啦。咁我哋都係去長知識，係啦，開下眼界。咁大家都係神功弟子，咁睇下人哋嘅嘢同埋自己嘅嘢有咩分別啦。咁希望大家會鍾意，咁希望來日好快咁錄翻啲個案嘅片段俾大家分享。多謝各位。Hello， 我係 Rosa 法神，今年已經係我第3年跟師傅去布吉嘅九皇耶誕。個個都問我，其實去咗2年啦，都仲未夠，點解要去第3年呢？其實每一年雖然九皇耶誕嘅程序都差唔多，都係啲貼銅請銅啊，行刀梯、行火炭、破身請銅，同埋最精彩嘅初9布吉咁多間廟一齊送神。但係其實每年都有唔同嘅情況出現嘅。咁至於我第1年呢，就有種流老進大觀園嘅感覺啦，所以都覺得好神奇啊，好特別。咁亦都好爭取時間，不停咁同啲貼銅影相集郵，亦都可能係咁啦。咁我就冇太過深入去留意身邊嘅情況。而第2年呢，因為我都好多嘢都睇過晒啦，咁要影相嘅貼銅都影過啦，咁我就開始留意身邊嘅情況。咁我覺得最特別咧，有一個破身請銅嘅貼銅啦，佢塊面有個好長嘅關刀嘅。咁佢巡遊到一半嘅時候咧，個童身走咗，咁睇住佢痛到喺度嗌啊，跟住就暈。咁我會覺得原來會失敗嘅喎，原來會走嘅喎，個童身會。咁同埋我一直都覺得唔係應該會一定會成功行到最尾嘅咩？咁我都好特別啦，呢個情況會俾我遇到。咁亦都係第2年啦，咁睇刀梯嘅時候啦，個貼銅就上完去落嚟嘅時候，行到一半又係個童身走咗，咁佢又驚到落唔到嚟，要其他比較資深嘅3位資深嘅貼銅上去同佢一齊落嚟。咁我又覺得其實都好難有咁嘅情況俾出現，亦都俾我遇到。咁遺憾今年就冇得睇刀梯啦，但係其他我都會睇到嘅。咁亦都係一樣係咁精彩。行火炭啊，破身啊，都係咁震撼嘅。咁到最後嗰日嘅行炮仗林，咁由於我要陪師傅，其實主要係我驚嘅。咁佢哋咧就咁多位師兄弟咧都有行，咁佢哋話其實原來唔會驚，亦都唔痛，好開心嘅。咁佢哋翻嚟嘅時候，我見到有一位貼銅咧，佢係炸到個腳板底個皮甩咗，但係佢係冇感覺嘅。咁原來呢啲就係師傅成日同我哋要投入去，投入相信嘅神，投入啲。咁原來其實你投入去你就唔會有呢個恐懼啊，唔會痛。咁我希望嚟緊嘅將來我會做到100%嘅投入啦。咁你今年同埋最開心係見到婆婆，呢個係我主要我係第3次去第3次嘅原因，因為其實舊年我見到婆婆嘅精神好似爭少少，但係今年見到佢中氣啊，精神好好啊，我哋都好開心見到佢。咁同埋今年最開心係咩呢？我哋師傅帶住我哋15隻馬騮去呢個布吉九皇耶誕，好開心好開心，辛苦晒師傅啦。咁今年我哋真係開眼界、長知識之餘呢，亦都可以增進大家師兄弟嘅感情啦。多謝師傅，希望下年可以都係咁精彩、咁多人才仔就一齊再去啦。拜拜。Hello， 我係法身。咁今次咧好開心啦，咁有機會跟住我師傅曹法華去參與泰國布吉
九皇耶誕嘅盛會，咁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嚟。咁佢令到我深深咁感受到當地人對神嘅敬畏、對信仰嘅尊重。因為喺遊行又好，或者喺當地呢啲咁多日裏邊嘅盛會裏邊咧，都睇到當地人嘅互相尊重、互相支持，同埋一個叫做好和諧嘅氣氛之下去進行，佢連續幾日進行一個盛會，其實係好難能可貴嘅。咁如果有機會，我當然更加希望可以能夠繼續去參與更多啦。不過今次就啱啱唔係咁好彩，遇着太皇太后嘅駕崩，咁所以其實有啲盛會咧就腰斬咗，咁就緣慳一面。咁希望嚟緊有機會可以再繼續參與，咁再睇多啲，見識多啲啦。多謝你師傅。大家好，我叫盧化成，咁好高興咧能夠喺度咧講翻兩句感受。咁啊，曹發華師傅咧，咁喺疫情咧完結之後咧，都搞咗3次呢個九皇盛會活動嘅。咁我都好榮幸咧，咁可以參與其中。咁咧點解我會參與呢個活動咧？咁我覺得咧，除咗觀摩人哋咧對神嘅尊重啊，同埋個人嘅信念，咁亦都擴闊咗自己嘅眼界。咁咧做人咧，同埋學法咧，咁都係學到老做到老，冇話自己係第一，只有係最尾嘅啫。咁更何況我哋係一個學法者咧，咁冇成績表可言嘅，咁只有自己咧不斷努力咧走師公安排嘅道路，令自己更加進步。咁參與咗呢個活動之後咧，令我感受到咧，佢哋對神明嘅尊重同信念咧，如果我將佢哋嗰套方法換咗我哋嘅日常生活當中咧，咁俾多啲自己信心，俾多啲自己信念，咁咧俾多啲自己正能量，咁冇嘢係做唔到嘅，係啦，咁大家同修，係啦，多謝大家，拜拜。Hello， 大家好，我係法龍啊。今年係自己第3次參加九皇耶誕慶典，咁係自己期待嘅節目之一。你話我悶唔悶？其實唔會。每一次師傅帶我哋去布吉，梗有啲你意想不到嘅事情會發生喺你身邊。咁啊，例如今年主持啦，婆婆為2條龍柱嘅開光法事啦，初9晚參加巡遊活動，滿布炮仗林嘅環境，你話我哋驚唔驚？其實得一啲都唔驚，有師公個師兄弟嘅陪同，其實都好刺激下。希望來年大家都有份參與啦，拜拜。Hello， 我係法安，好開心啦！今次跟師傅去咗布吉嘅九皇耶誕，咁我就第一年參加嘅，咁啊感覺到好震撼咯，因為之前有聽過師傅啊、師兄師姐啊都有講過會係點樣嘅情況，但係當你親身體驗嘅時候咧，就發現原來係另一個感受咯。咁啊見到佢哋嗰啲貼銅啊，咁啊吉到呢度全部都係啊，但係佢哋係完全咧係好相信個神，係完全係會冇問題冇事嘅。咁亦都行咗個炮仗林啦，呢個係最難忘，因為初頭其實都驚嘅，都唔係好敢行嘅，但係好彩有啲師兄師姐一路伴住啦，大家互相扶持啦，咁啊一路行咧個過程咧，你會感受得到係好震撼咯，即係啲炮仗啊係咁喺你隔離。咁啊好多謝師傅啦，今次帶我哋去啦，我哋10幾人，師傅要照顧咁多個人係好辛苦嘅，亦都好多謝 Rosa 啦，幫手去安排所有嘢，多謝 Vincy 啦，佢沿途都好多嘢幫咗我哋啦，亦都有安排啊車啊其他嘢咁樣啦。咁今次個旅程好開心嘅，期待下一次再去。Hello， 我係曾明傑法文，我係仁寶儀法寶。咁今次都好多謝師傅俾呢次嘅機會，我哋弟子去參加呢一場泰國嘅盛事啦。咁今年亦都係我哋2個第一年參加呢個嘅泰國布吉九皇耶誕嘅呢場盛事。咁喺短短呢6日嘅裏面咧，我哋每一日咧都去參加唔同嘅廟宇當日舉辦嘅活動啦。咁同埋以往我哋一直都係聽啲師兄弟去分享過往九皇耶誕嘅
環節啦，或者係啲感受嘅。咁今次終於就我哋自己親身去到當地去感受體驗咁樣。咁基本上佢嗰度嘅環境同埋氛圍咧，好多嘢都會令到你好大開眼界。基本上你個人係會覺得每一秒我都唔想錯過佢哋舉辦嘅每一個活動，我都想參與、想參加、想睇。咁同埋就係我都好欣賞佢哋係每一位都好信任同埋好尊重個神，特別係穿刺咧同埋送神當日嘅炮仗林個活動啦，佢哋真係100%唔畏懼，好虔誠咁表達佢哋嘅信仰啦。個畫面咧真係好莊嚴同埋好震撼嘅。我哋今次嘅經驗真係覺得好值得去睇嘅，同埋真係好難忘。係啦，同埋佢每一場活動嘅氣氛個氛圍都好隆重、好莊嚴。咁同埋特別係最尾嗰一日啦，咁 total 總共係有40幾間廟宇咧一齊參與嘅。咁同埋咧炮仗啊、煙花真係炸足成晚、炸足全日嘅，完全係超盛大嘅節日，好熱鬧、好壯觀咯。同埋我哋都留意到，其實佢哋係無論身處喺一個乜嘢嘅崗位啦，你都係睇到佢係完全係100%勁用心，係全心全意去付出，做好每一 part 去完成，大家一齊去完成呢一場盛事咯。所以係真係，我覺得係非常之難忘，都好值得參與嘅。同埋都好感謝大家師傅啦、師兄弟呢6日嘅照顧啦，同埋安排嘅，真係辛苦晒。我哋而家咧就嚟行緊呢個炮仗林，師叔，你好，大家望下呢邊，陣間我哋行炮仗林，大家加油啊！精神！大家好啊！我係綠林一線法壇曹法華師傅嘅徒弟，我叫法海啊。今日喺度同大家見面咧，係想分享翻上個星期咧，我就同師傅同埋其他師兄師姐咧，就去咗呢個布吉嘅九皇耶誕嘅感想嘅。咁啊，成個旅程咧，我係中途嘅加入嘅。咁啊，我到咗布吉之後咧，就師傅咧就帶領咗我啦，同埋其他師兄師姐啦，就去咗參觀廟宇啦、遊行啦，同埋一啲儀式嘅。咁喺一啲遊行同埋一啲儀式上面咧，亦都見到咧當地人咧就起完銅之後咧，
就將啲利器啦，就插落塊面度啦，手啊用啲勾住啦，同埋行火炭啦。咁啊，但係咧到最後咧，都係絲毫無損嘅。咁啊，真係令我哋大開眼界。咁啊，另外咧就成個過程咧，成個旅程咧，令我最震撼五官嘅咧，就係9月初9送神。咁啊，當日咧我哋由殯廟起步，終點係一個18顯嘅地方。咁啊，全程咧我同部分嘅師姐啦，咁啊都跟住大隊去行啦。咁啊，亦都同佢哋一齊經歷過一個叫炮仗林啦。呢個炮仗林咧就係我哋會隨住個遊行隊伍咧就一齊行緊期間咧，咁兩邊群眾咧就會不斷咧掉呢個炮仗出去九皇爺啊嗰個隊伍嗰度嘅。咁啊俾呢個炮仗洗禮，咁啊好震撼，好震撼。咁我亦都咧就當作呢個炮仗林呢條路咧，就係亦都係受呢個其他人嘅祝福。咁啊，所以雖然咧呢啲畫面咧可以喺網上面見到或者睇到，咁但係我都係第一次去。所以咧係令我就一世難忘嘅。咁啊，去到18顯之後咧，亦都睇翻當地人嘅儀式同香港嘅儀式有咩分別啦。特別喺起銅同埋退銅方面咧，我亦都見到好大嘅分別嘅。就咁咧，當啲人咧就起銅嘅時候咧，即係有銅身嘅時候咧，佢哋就會好精神奕奕啦。我亦都見到有啲當地人起咗銅嘅當地人啦。咁啊喺遊行期間咧，咁啊行到腳板底咧塊皮咧就甩咗好大塊出嚟，就吊住嘅。咁但係咧佢哋都係如履平地嘅。但係咧當退咗銅之後咧，呢啲人咧就即時虛脫，要幾個人抬馬鞭，同埋咧腳板底受傷嗰啲咧即刻夾住咁行。咁所以咧喺呢啲事件上面咧，令我感到神嘅偉大啦，神嘅威力啦。咁啊即係喺度套用翻師傅一句啦，你唔信自己都信下個神啦。咁就呢次旅程咧，就喺我學法上邊咧，就擴闊咗我嘅知識啦，同埋眼界嘅。咁啊，正如我頭先所講啦，呢啲片段係可以喺網上睇到，但如果未去過嘅觀眾或者係未去過嘅星師姐，我喺度推薦你哋啊！推介啊，係啊，咁啊，人生必定去一次嘅。咁亦都喺度再一次多謝師公同埋師傅帶領我啦，同埋其他星師姐咧，就去今次嘅九皇夜誕。咁啊喺度就分享咁多啦，下次再傾過啦，拜拜。大家好，我係卡斯，好開心，好高興，好榮幸地啦！今年已經係我第3年去參加布吉九皇夜誕呢個旅程啦。咁我諗成程印象最深刻嘅地方咧，就會係初9嗰日送神嘅。係啦，咁啊，因為其實布吉入邊啦，唔同嘅廟啦，每間廟啦，咁都會係初9嗰日同一時間地出發去送神嘅。咁而布吉當地嘅居民咧，都會係走出條街度啦，揸住啲炮仗啦。咁每當有人神經過嘅時候咧，佢哋就會放炮仗去歡送佢哋走。咁而在下我啦，咁法師咁同埋其他嘅一班嘅師兄弟啦、師叔們啦，去一齊去感受呢件事情嘅。咁係非常之震撼嘅一樣嘢嚟㗎。咁呢度都要多謝師公啦，冇師公嘅話，亦都唔會入到門認識師傅。咁呢度亦都要多謝師傅，冇師傅嘅帶領，亦都唔可以令到我去到布吉呢個地方感受到九皇夜誕呢樣盛事㗎。咁同埋都要多謝阿 Rosa 啦，咁啊喺成程入邊啦去計數。
咁同埋 Cam Woman Annie， 咁啊同埋一班嘅師兄弟們嘅配合啦，互補不足啦，咁先至可以令到成個旅程入邊順順利利地去感受到呢樣嘢。多謝晒咁多位，拜拜。大家好，今日咧我想分享咧我同師傅參與九皇爺誕嘅感想啦。咁以往都係師傅講九皇爺誕俾我哋聽啦，咁今年嘅第一次親身參與，咁令到我咧大開眼界啦。咁當地參與九皇爺誕嘅人士啦，尤其是貼堂嘅人啦，佢哋完全冇咗自己，我非常欣賞佢哋咧100%信任神，信任嘅程度咧難以想像啦，冇辦法形容嘅。咁最尾嗰一日啦，初9啦，咁我哋咧又跟隨呢個九皇爺啦，所有嘅神啦，同埋所有參與人士出去遊行啊、行廟啊，咁沿途咧就不斷啲人喺度掟炮仗啦，咁又好大煙啦，好嘈啦，咁啲大煙度咧直頭係睇唔到條路，睇唔到人嘅，即係跟隨啲人一齊去到終點啦，咁又興奮又緊張啦，咁初9係全個旅程最精彩嘅一日，咁如果有機會咧，我再同師傅一齊去參與九皇爺誕。拜拜。Hello， 大家好，我係法如，我係法成，我哋都係曹法華師傅嘅徒弟。今年2025年，我哋跟咗師傅去泰國嘅布吉島參加每年嘅農曆9月初1至初9嘅一個佛教盛事九皇爺誕。呢一個係東南亞華人嘅一個盛事嚟嘅，我哋最想睇都係睇佢哋點樣用刀用針去穿刺身體，而最戲肉嘅就係初9嗰晚嘅送神活動。今年我哋仲膽粗粗同師兄師姐佢哋一齊參與呢個送神活動，沿途嘅人都會向住送神嘅隊伍同埋九皇爺放炮仗，非常之刺激。真係好多謝師傅帶我哋去大開眼界，增廣見聞。多謝師傅。Hello， 大家好，我係法英，好開心啦，能夠第2年參與呢個九皇爺誕，去布吉啦，同師傅啊，同其他師兄弟去。咁啦，首先要多謝我哋師公啦，因為如果我真係冇入門，根本上又唔會知道或者會接觸到呢啲咁嘅節日。咁啊，第二就要多謝我哋師傅，因為師傅好辛苦，不辭勞苦咁樣帶住我哋班馬騮，仲要講解好多嘢俾我哋知。好啦，咁講翻個感受今年第2年去啦，我覺得係好震撼嘅今年，因為同第一年唔同。因為我就同班師兄弟啊，同埋師叔啊一齊初9日去送神，送翻九皇爺出海，咁啊一齊行。嗰段路好深刻，行咗大概我諗1個鐘頭多啲，沿途不斷咁俾嗰啲炮仗喺度炸，嗰個感受係我唔識形容，好震撼，因為俾我感覺到師公啊同嗰啲神嘅存在好接近，係啊，希望之後嘅日子係啊有時間有假期再跟師傅啊同埋其他師兄弟去參與，多謝晒。